大家好，又嚟到期間講桌上遊戲嘅時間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咧就叫 Freedom Five 啦。咁呢一隻咧係一個合作類嘅桌上遊戲啦。咁佢就有少少美式漫畫主題嘅，咁就係又係嗰啲傳統咧做英雄救世界嘅 game 啊。咁成件事咧就好 pandemic 嘅感覺嘅，即係又係救世界啦。然之後玩法個機制都係類似嘅，咁佢就即係又係好多怪仔咧會行出嚟喺個地圖上邊嘅。咁同一個地基上咧，去到第三隻嘅時候就會滿㗎啦。咁再加第四隻就擺唔到啦，咁就會爆發咁樣嘅。咁呢一點同 Pandemic 好類似。咁但係玩落係唔係咧咁啊？咁玩完咧就覺得原來就唔係嘅。咁呢隻咧個遊戲咧個感覺咧就會比 Pandemic 咧就會隨機多啲嚇。因為 Pandemic 嗰個嗰啲病毒出嘅位咧就你可以計到噶嘛。咁而呢個 game 係計唔到嘅，係會全隨機。咁就由呢個 scheme 卡咧去決定咧啲怪仔係出喺邊個位置咁樣樣嘅。咁好處就係咧就因為冇得計咧，咁就唔會有 Alpha Player 嘅情況出現啦。咁唔好處就係因為你冇得計啊嘛，咁所以就可能你玩嘅時候會迷惘少少啦，即係你唔知要做啲咩啦，同埋可能會好無助啦。即係譬如你即係嗰度有三隻咁樣，咁你去救唔救好咧？咁其實佢嗰個三隻咧，其實可能一直都唔爆都得㗎喎，所以你可以唔救就得。咁或者可能一次過一個地方咧，佢突然間連爆。呢個附近係咁連爆咁樣，你都預知唔到咁樣。咁個遊戲規則都幾簡單嘅，咁就係玩家咧順時針執行回合嘅。咁每次到你就英雄咧有呢個凡人嘅階段啦，同埋有英雄階段嘅嚇。咁你凡人階段咧做或者唔做，做完之後咧就到英雄階段做或者唔做，然之後到壞人階段啦。咁壞人階段咧，咁你就會係完 turn 啊嘛，咁你就會喺自己個牌庫度咧就會抽兩張卡啦。然之後咧，咁就你所在嘅地方，如果有呢啲嘅怪仔的話咧，佢就會打你嘅。咁每一隻就會打一滴血，咁你要扣血嘅。然之後就會開一張啲 scheme 卡咧，就會決定咧啲怪物咧啲犯罪分子同埋啲大佬咧會去邊個位置啦，同埋有咩事發生。咁然後到順時針到下一個玩家真人回合噶啦。咁用翻呢個 pandemic 機制啦，咁點樣平衡個人數就係因為個環嗰個階段咧係每一個玩家回合完結嘅時候都會做嘅，咁所以越多玩家玩嘅 game 嘅時候咧，咁咪就會越多，即係環激活嘅次數咧，亦都會多啲嘅。game 嘅規則咧喺好處唔好處上面咧都幾明顯嘅。咁好處咧就係咧佢啲 action 咧都寫晒出嚟啦，咁亦都標記晒啲圖示嘅，咁都比較易理解嘅。咁你凡人階段可以做啲咩咧？咁就係有呢個凡人 logo 嘅位置嘅 action 咧就可以做噶啦。咁由於 icon 嘅話咧，就會消耗 action point，因為每個玩家都有5個 action point，就用呢啲 token 去標示嘅。咁你每次用 action point 咧，你就反轉一個。咁就代表用咗，咁可以記住咯。咁就少少又係同翻 Pandemic 一樣啦，就係呢個 Action Point Allowance 嘅。咁你就去運用你啲 Action Point 去做嘢嘅。咁人類就可以做呢個藍色 Icon Action 啦。變英雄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英雄 Icon 嘅 Action 啦。咁如果你見到啲 Icon 你又會消耗一個行動點咧，就可以做英雄 Icon Action 嘅。咁啲手牌咧，大部分咧都有個英雄 logo 嘅。咁每個玩家咧都有個獨立嘅牌庫啦。咁你每次完結回合咧都會抽2張噶嘛。咁呢啲卡牌咧，大部分都係喺英雄模式嘅情況下咧可以使用嘅。咁你見到呢啲牌咧有個英雄 icon 啦，咁你就喺英雄模式嘅時候咧燒好個行動點，咁你就可以喺手牌打出嚟，就會結算個卡牌效果嘅。咁有啲卡牌咧係冇圖示嘅，即係冇嗰個行動點嘅圖示啊。咁呢個時候咧就唔消耗行動點咧，就可以 free action 咧去打出嚟嘅呢牌。咁但係咧都係要係英雄模式先打到啦，除非個卡效咧寫明人類嘅時候都打得。咁呢卡牌咧有2用嘅，除咗卡牌效果之外咧，見到左下角都有啲
仔嘅圖示啊，咁代表咧你去打大佬嘅時候咧，你可以攞到幾多個顏色嘅色仔咁譬如打呢個大佬係藍色類型嘅大佬喎，咁你就打嘅時候咧可以打出呢啲藍色嘅卡牌啦。咁打晒之後咧就結算下你啲卡牌嘅色仔嘅數目，咁就可以得到嗰啲色仔係擲色咧去打呢啲大佬嘅。咁就係呢個 game 嘅人類模式同埋英雄模式啦。咁見到每個英雄咧左邊咧都有啲數值嘅，啲遊戲有時做嘅時候有啲檢定要做啦，或者解決一啲事情嘅時候好需要求你檢定嘅。咁可能你同埋你攻擊大佬嘅時候，佢投擲色子嘅時候咧都要檢定翻呢個能力值嘅。咁你個色子咧擲到你個英雄能力值嗰個數值等於或以上咧，就代表成功噶啦。OK， 咁如果攻擊嘅時候咧，咁每一個成功嘅色面就可以令你帶來一點嘅傷害咧，去放落你個目標度嘅。咁所以咧，你個英雄嘅數值咧，呢個數字係越細咧就會越勁嘅。呢個英雄主題嘅遊戲，除咗你可以做啲人類同英雄之外咧，咁都有個 personal task 嘅。嗰啲 personal task 就係咧，你個人類咧好忙噶嘛，你要翻工噶嘛。咁有時咧個遊戲途中咧可能會要你得到個 personal task 嘅。咁每次得到嘅時候咧，就會封咗你角色版同下邊咧有啲卡牌嘅槽位嘅。咁你有4個，咁頭3個就係呢個 special 卡啦，就係啲特殊卡牌。最右邊呢個就係 justice 卡啦，就係個城市咧有好多平民好多事件咧要你解決嘅，咁就係呢個 justice 卡啦。咁你每次攞 personal 卡咧就要盡量擺喺最左邊嘅2個卡位度。咁所以當你攞第2張嘅時候咧，就會封印晒咧你下邊4個卡槽位嘅。當你攞第3張 personal 卡嘅時候，即係你一直都冇解決呢啲煩人嘅事務啊，咁呢個時候咧你就會強制棄置所有嘅 personal 卡啦。咁個 master mind check 就會加嘅。咁啲 master mind check 咧就代表嗰個頭目嘅嗰個陰謀咧個進展嚟嘅。咁通常大部分嘅關卡咧都會當個 master mind check 去到第10嘅時候咧，就會代表你會輸嘅遊戲噶啦。咁都係嗰啲老土嘢噶啦，即係每次你加呢啲嘅卒仔加唔到啦，每次加呢啲嘅token呢啲你代表城市嘅混亂啦，加唔到嘅時候咧，都會加呢個 master mind check 嘅。咁主要嘅來源都係呢個 master mind token 啦，咁就係代表個主腦喺嗰個地方做嘢。咁又係啦，咁要得5粒嘅啫，咁用晒嘅時候佢又放唔到，又會加嘅。咁所以 game 就點樣控場咧？就係你要壓低呢個 master mind check，唔好俾佢加太多，就係清除佢地圖上邊嘅啲卒仔呢啲事件嘅指示物去控場嘅。咁點樣贏咧？咁通常都係打贏個 master mind 嘅。咁每個關卡咧都有機會有2個至4個嘅呢啲嘅敵人嘅頭目嘅。咁每個頭目都有跟翻唔同嘅顏色啦，佢嘅防禦嘅人還擊嘅人同埋每次嘅移動會做啲咩，同埋佢血量嘅。咁你每次攻擊佢嘅時候咧，成功命中的話咧，就會擺啲傷害嘅指示物落去啦。咁累積到足夠指示物咧，佢就會死亡。咁就會得英雄就會得到啲獎勵咁樣嘅。咁同埋嗰隻顏色嘅勢力咧就會弱咗嘅。咁以後去攻擊佢啲卒仔嗰啲時候咧，就會易啲做到啦。咁有少少似平低埋嗰個解藥嗰個位嘅。其實呢個 game 咧，其實你可以揀玩嘅 scenario mode 啦，就係劇情模式，或者呢個 free mode 嘅。咁劇情模式就係咧，佢有啲漫畫書嘅。咁佢有基本遊戲有2本嘅漫畫書。如果你有擴充咧，就會有第3本漫畫書啦。咁如果你劇情模式就跟翻個漫畫書咧，由第1章開始玩嘅。咁玩完之後，無論你輸贏都好啦，佢都有個故事俾你嘅。咁然後咧就會繼續玩嘅，即係你輸咗都會繼續玩嘅。咁但係你輸同埋贏個故事唔同之外咧，你攞嘅嘢都唔同嘅。咁佢有少少 legacy 位置咧，就係佢有啲嘅信封嗰啲信封就係每次你玩完一關咧，就會解鎖啲嘢嘅。咁可能你英雄會勁咗啦，即係多啲新嘅能力卡啦，你個牌庫會唔同啦。
咁有啲新嘅遊戲部件會出現，會令到個遊戲機制會唔同啦，或者嗰啲公眾嘅牌庫咧，可能加新卡落去之類嘅。咁就係劇情模式。咁 Free Mode 就好簡單，你咪直接揀任意一關去玩咯，就唔使跟個順序去玩咯。咁就少少求其嘅個 Free Mode 係，好似係嚇。咁個遊戲咧個基本就係咁樣啦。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英雄嘅主題嘅元素擺落去嘅，即係譬如有個 Justice Card 啦，咁就係咧你個英雄右邊呢度咧永遠有張 Justice Card 喺度嘅，咁就係有啲即係除咗你凡人有事務忙之外咧，你做英雄都好多嘢忙噶嘛，即係可能即係有啲小賊有賊仔啊偷嘢有隻貓咧韞咗喺樹上邊，咁呢啲繁瑣事務英雄繁瑣事務就喺 Justice Card。咁你就可以用 Justice Action 咧去即係做呢啲繁瑣事務嘅。咁你成功咧就會攞到張 Justice Card 啦，就會即刻開張新嘅。咁就 Justice Card，咁就英雄主題嘅相關啦。咁第二個就係呢個唔知點讀嘅英文啊，勁難。咁就係都係啲平民咧需要你去拯救嘅。咁就有時咧，佢啲平民會出咗嚟喺地圖上邊嘅。咁你如果嗰個格仔咧係冇晒啲嘅小卒嘅話咧，你可以同佢互動啦，咁佢就會有啲平民去加入去幫你啦，或者係搞到你嘅，咁就有第二個關於英雄主題嘅位置。咁第三個咧，關於英雄主題嘅嘢咧，就係你個角色啦。咁因為 game 咧都好多英雄俾你去揀嘅，你見到有好多個，咁每英雄都有唔同嘅特色啦。咁最簡單就係可能你見到呢一個英雄就係佢大隻啲嘅，即力量勁啲嘅，所以戰鬥力可能會高啲嘅。咁有啲咧可能會跑步跑快啲嘅，譬如我呢個例子呢個咧就好明顯咧係跑步跑快啲，行得快啲嘅，可能解決事件嘅時候會勁啲之類。咁就呢啲基本英雄特質之外咧，咁佢咧都幾有趣嘅，即係佢有翻啲美式漫畫英雄咧嗰啲堅密嘅。即係如果你睇開咧，就會會心微笑嘅。即係譬如假設呢個紫色嘅英雄咧，其實就好明顯咧係扮緊 Deadpool 嘅，即係有啲咁嘅搞笑嘢啦。咁佢啲個專屬牌庫咧裏面啲卡咧都有翻個英雄嘅特色嘅。即係譬如呢個 Deadpool 你見到好搞笑嘅，即係會同人合照cheese 咁啦。之後有啲話嘴啖先咁樣都幾搞笑嘅。即係呢個就你要屬英雄主題先會懂得呢個嘅有趣位嘅。咁都有仲有啲嘅。咁除咗呢個 Legacy 呢個英雄咧，其實就好明顯係扮緊 Superman 超人嘅。咁你都心口上邊有個 Lantern 有個燈籠啦。咁就係咩咧？你個角色咧就會多粒呢個 Lantern Dice。咁就係咧，其實好明顯就係想cross over 呢個綠燈俠啦，Green Lantern。咁你識英雄嗰啲就會識噶啦。OK， 要識用元素魔法嘅魔法師嘅，同埋 Constantine 咁樣類似咁樣嘅搞笑嘢啦。咁就係呢個英雄主題嘅特色嘅。咁你問我呢個 game 好唔好玩呢？或者呢個 game啱唔啱你玩呢？咁我呢個 game 咧就即係一個 pandemic 嘅遊戲，但係就美式漫畫主題嘅皮嘅。咁但係咧就唔好以為同 pandemic 一樣咯。所以你玩嘅時候可能好多 pandemic 嘅影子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同 pandemic 都幾大差異嘅，因為佢好多嘢其實咧就唔計到啦。咁同埋佢都即係就多咗好多新嘅元素喺裏邊嘅。即係譬如你有個英雄嘅角色嘅專屬牌庫啦。咁連你個英雄即係你可以揀嘅 action 咧，都可能會有啲唔同嘅。即係有啲 asymmetric 嘅即係你玩家 A 可以做 action 會唔同啦，同玩家 B 係可以會唔同嘅，因為你嗰個玩家版圖咧都會唔同嘅咁就有少少新嘅機制裏邊啦。咁你除咗出怪位置隨機之後，你攻擊嘅係會擲色仔啦，即係要檢定，即係你可能你要 resolve 去解啲危機嘅時候咧，你係要擲色仔檢定啦。譬如你解呢個紅色混亂嘅時候咧，咁你就要拎張紅色嘅卡去做啦。咁全部都係檢定嘅擲嘅5粒色檢定嘅。咁你攻擊呢頭目啦，你又擲色嘅喎。即係譬如我攻擊呢個類似犀牛人嘅敵人咧，咁你譬如你擲色喎，
你就識。咁你要睇下你中唔中咧，又要睇翻個色面同埋你個英雄嗰個能力值去檢定。嗰個就相比 Pandemic 咧，其實基本上係第二隻遊戲嚟嘅，玩嘅時候感覺完全唔同嘅有好多運氣元素。所以咧就結果嚟講咧，就係我呢 game 咧係適合中意美式漫畫英雄主題嘅人啦。咁同埋適合一啲唔係咁玩開 board game 嘅人即係可能你想輕輕鬆鬆玩一隻 party game 嘅朋友仔咧，可能呢 game 會適合多啲因為就冇嗰啲 alpha player 嗰啲元素亦都唔需要計嘅。因為如果 Pandemic 咧，可能你輕鬆玩唔計咧，基本上係贏唔到嘛，好難玩噶。咁呢 game 咧，因為隨機所以計唔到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隨便玩見到咩咪做咩咯。咁同埋呢 game 輸咗咧，係會繼續落下一關，所以其實輸咗都唔緊要嘅。最緊要係個過程中間係搞笑，笑咗先，同埋爽咗先咁就係最緊要，就係呢 game 嘅最緊要嘅重視嘅位咯。因為已經係新 game啲美術啲畫咧都係，我覺得都幾符合大眾嘅喜愛嘅。尤其是如果你中意美式漫畫的話咧，佢都係用翻嗰個風格咯。即係個賣點咧都喺個故事上面嘅。即係佢雖然個故事都唔係好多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個劇情咧，佢都有啲漫畫啲故事去睇啦。咁同埋咧，你去解決啲事件同埋你救人同埋咧你解決啲繁瑣事件咧，佢都有段都唔短嘅故事嘅。咁所以咧，你都要耐心去睇啲故事咧，先可以享受到個 game 嘅優點嘅。所以如果你完全唔中意睇啲故事嘅人啦，同埋英文唔係即係太勁嘅人咧，咁玩嘅 game 咧，可能嗰個好玩度會降低。呢個都係真嘅。我評論咧就係呢個 game 咧，因為個優點就係佢嗰個主題性啦，都幾好啦，大眾化啦，即係英雄主題然之後咧就呢個 game 亦都可以最大招5個人玩啦。咁同埋個規則咧，你頭先聽我講咧都唔複雜嘅。咁所以就俾一啲輕鬆玩桌遊嘅朋友仔啦，多啲人玩嘅5個人玩啦，想即係一個爽字體驗下遊戲嘅，咁就唔係中意去計晒嘅人咧，咁可能會中意啲咯。咁重點就係你中意美式英雄主題嘅話，咁就會更加適合你。如果唔係嘅，你想玩一隻即係故事策略 game 的話咧，咁英雄漫畫主題咧，你又麻麻地或者一般的話咧，咁呢個 game 就未必適合你嘅咁同埋呢個 game 咧有個實物嘅缺點就係咧，佢除咗佢冇一個 helper 卡俾你睇住隻 game 點去 run 之外，同埋咧即係嗰啲最主要啲咩 mastermind check 幾時升咧，又係要睇翻說明書，因為冇 helper 卡之外咧，咁但係隻 game 個盒咧係好大盒嘅。你見到其實呢個 game 啲嘢唔算好多嘅。咁但係點解盒咁大咧？就係佢個收納咧好多擺空氣位置，咁亦都係為呢個 game 扣分嘅。即係個盒係太大盒啦，個盒係成大個高 A 份個盒嘅咁亦都係呢個 game 嘅扣分位咁大家就可以衡量下呢個 game 係咪適合你咯。希望今次影片係幫到大家了解到呢個 game 係做乜嘢啦，亦都希望咧俾你知道隻 game 係適唔適合你嘅。咁就如果中意呢個影片咧，記住咧幫手去 like and share 呢條片啦，同埋 comment 嘅。咁我 YouTube 就可以幫手去 recommend 呢條片俾更加多人睇咁就影片去到先，咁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